搬咗嚟英國都有一段時間啦，但係都仲未有機會喺英國嗰度配眼鏡。本身咧，我係諗住翻香港先配眼鏡嘅，咁但係好可惜咧，早排咧我就自己坐爛咗副眼鏡啦，咁冇辦法啦，一定要喺英國度配眼鏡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次我驗眼咧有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喎，我係驗眼驗到要入醫院啊，所以咧真係一定要同大家分享下。今次咧我就喺 Boots 嗰度驗眼嘅，佢驗眼嘅過程咧，基本上同香港普通眼鏡鋪咧都好似㗎，都係咁樣望住部機啊，望住間屋仔咁樣驗眼嘅。咁我驗完之後啦，佢又叫我出去坐一陣啦，坐到咁上下就有另外一個人出現，就好緊張啦，就叫我你可唔可以即刻去做多部機啊？咁我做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第三個人又出現啦，就叫我唔好走住，就算我今日好趕時間咧，都唔准走。咁我就開始驚啦，心諗死啦，係咩事咧？咁最後咧，我就入咗房啦，就見視光師啦。咁視光師咧就話：好小事嘅咋，我幫你再重新驗過眼啦。但係喺驗眼嘅過程咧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唔對路㗎。我覺得咧，我隻眼應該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，佢哋先會咁緊張驗眼。因為平時驗眼嘅時候，可能睇下嗰隻字嘅大細啊，望下左眼定右眼清楚啲啊，望下啲色板啊，咁樣就完㗎啦嘛。但係淨係齋驗眼驗我嘅視力咧，加加埋埋搞咗差唔多成個鐘。咁我除咗驗眼之外咧，我仲有做好多唔同嘅測試㗎。嗱，順帶一提啦，喺 Boots 嗰度驗眼咧，你係要俾錢㗎。如果你想再做多啲唔同嘅眼部測試咧，你係要額外再俾多啲錢㗎。但係咧，視光師同我講咧，佢今次淨係會收我最基本嗰個費用啫，其他錢都唔需要俾啦，因為佢有樣嘢要我好緊急，一定要馬上做嘅，就係即刻要衝去眼科醫院啦。因為當時咧仲有大約個零鐘咧，眼科醫院就閂門㗎啦。佢話唔可以等到第二日嘅，一定要係馬上，而家呢一刻啦，不能等啊，要即刻衝去眼科醫院啊！咁我就超驚啦，我心諗死啦，我隻眼發生啲咩事啊？咁我哋好快咧都衝到去醫院啦，但係咧就等咗超耐，等到差唔多咧凌晨1點幾2點咧先見醫生。咁醫生咧亦都同我做咗一啲測試㗎。咁佢就話咧，原來我眼球啊兩隻眼球咧都有少少唔平坦啦，同埋有一個白點。但係佢話咧呢一個咧係好正常嘅現象，亦都係好常見㗎。咁所以就叫我翻屋企啦。雖然咁樣搞搞下咧，都成2點幾先翻到屋企啦，但係起碼叫做見一見咗醫生咧，我個心咧都安樂少少啦。但係我都唔能夠咧係完全信佢哋啦。如果有機會咧，我都好想再做多一次測試，去睇清楚到底我隻眼係真係有事啊定係冇事咧。咁好啦，我哋講翻配眼鏡啦。原本我嚟 Boots 咧係想配眼鏡噶嘛，咁但係因為趕住去醫院啦，我哋就買唔到眼鏡啦。咁過咗1個星期之後咧，終於可以翻去配眼鏡啦。咁不過咧喺 Boots 嗰度配眼鏡咧都好有趣嘅喎，原來佢哋度焦點咧係用人手啦、用 marker 啦、用間尺度嘅喎，我有少少唔放心。不過副眼鏡到咗手啦，暫時嚟講咧都 OK 嘅。就係咁，多謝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